大家好，今日介紹翻我哋出口版嘅 S90。我哋嘅核心心臟當然就係佢嘅電池啦。佢嘅電池容量係105度電，係由3組35度電去組成嘅。而電池同埋佢嘅電氣系統係由寧德時代汽車系列轉載過嚟嘅。最高輸出連續使用可以用到8個鐘。充電咧，用翻我哋標準嘅歐標就可以充電噶啦。佢咧沿用翻我哋標準嘅配件架連接器，咁大家一直用開嘅配件唔需要擔心佢會冇咗用，佢可以用得翻嘅。你會見到佢亦都有標準嘅快駁嘴啦，同埋佢係一個電配件嘅插頭。咁將來咧，我哋會有啲電嘅掃把、電嘅爪斗、電嘅破碎錘，亦都會用翻呢一個電插頭去做一個俾電佢工作啦。咁令到呢一架機咧用少咗油，用少咗液壓咧，增加翻佢續航力。